我哋係聖公會琉球和中學，我叫張明傑。呢把係我哋自己設計嘅一把遮嚟嘅，佢咧叫 Only Bella。咁咧其實佢係一把集好多功能於一身嘅遮嚟嘅。咁就等我為大家講解一下啦。首先咧，佢有呢個由 carbon fiber 製造嘅中軸。咁 carbon fiber 係咩咧 ？carbon fiber 中文亦即係碳纖維。咁咧其實佢有一個特點就係佢非常之輕嘅同時，亦都非常之堅硬。其實 carbon fiber 係比鋼鐵更加堅硬嘅一種物料嚟嘅。咁咧用佢製造中軸有咩好處咧？就係呢個 carbon fiber 係可以加強佢嘅結構啦，咁就會令到呢把遮更加耐用嘅。咁仲有呢把遮亦都有一個叫做 double canopy 嘅設計。咩 double canopy 咧？你可以見到呢度有一層嘅遮布啦，咁之後你可以見到後面呢度有一堆窿嘅。之後咧，其實係喺第一層嘅遮布開啲窿，之後再攞第二層遮布遮住。咁佢有咩用嘅咧？佢就係可以令到當你有強風咁樣吹過嚟嘅時候，風就可以喺呢啲位行出去，減低佢嘅氣壓。咁其實就會令到成把遮冇咁反啦。好啦，咁你可以見到喺呢度會有啲好閃閃靈嘅嘢嚟㗎。咁呢啲係咩嚟嘅咧？其實呢啲就係叫做 retro reflector 嘅嘢。咁 retro reflector 佢有個特性嘅，就係光喺邊度嚟，佢就會自動反射翻去嗰個嚟嘅地方。咁可以 apply 翻落去一個可能係馬路度。當司機嘅車頭大燈照到呢啲 retro reflector 嘅時候，其實光就會反射翻去原本司機嘅眼度。咁其實咧就可以令到司機喺黑夜之中或者好大霧能見到好低嘅時候，都可以更加輕易咁見到一個擔住把遮嘅人，咁就可以防止意外發生啦。咁我哋把遮其實仲裝有呢個 interchangeable handle， 佢係一個符合人體工學嘅手把嚟嘅，同埋亦都有呢個 rubber cap， 佢咧係可以增強呢把遮嘅抓地力啦。呢兩樣嘢結合起嚟，就可以將把遮當咗一個臨時嘅行山手杖或者係士的咁樣用啦。呢個就係我哋嘅設計。咁重㗎咁樣？咁重㗎係咪？遮重。係啦，少少重嗰度喎。又不過幾大把啊！打風啱嘅打風。我哋之前出邊嘅白樹。不過因為嗰個 model 其實都比較簡陋，因為用嗰個好短時間做出嚟嘅。你有冇興趣睇下？攞嚟試下呢個 double canopy 嘅設計係有冇效啦。不過真係你可以見到係唔係好靚嘅。不過其實我哋係做到咧，係可以喺縮骨遮度用嘅。咁其實我哋試過做一個試驗咧，就係將一啲好重嘅嘢咧綁喺呢個遮度啦，之後揾兩把一模一樣嘅遮。呢一把咧就係整咗呢個 double canopy 嘅設計啦，咁另一把就冇嘅。咁我哋試過咧係用呢把 double canopy 嘅遮咧，你咁樣擺上去再跌翻落嚟，係可以比一般嘅遮承受到更大嘅重量，會反遮嘅。係啦。喂，有咩翻上睇？嗱，呢個係叫做形狀幾合金嘅嘢啦。咁你見到佢原本嘅形狀咧係咁樣彎彎地嘅，咁如果咁樣屈到佢變咗其他形狀，變晒形啦。其實只要我哋用熱力，例如風筒40-50度嘅熱力咧，其實就可以吹到佢慢慢變翻原本嘅形狀㗎啦。咁咧，我哋可以將呢個形狀幾合金應用到呢把遮度啦。咁將佢嘅遮骨換做呢種合金嘅話咧，其實就可以令到就算我哋有 double canopy 嘅設計，佢都好不幸咁反咗喎，或者甚至乎可能做到某啲損傷嘅話，只要用呢個形狀幾合金嘅遮骨，我哋就可以用風筒就可以將佢還原翻做原本嘅形狀。即係另外一種特別嘅材料。Only Bella 中文咧就係全公然雨傘。咁咧其實咧佢有幾個主要嘅特點嘅。第一咧佢就係有呢個記憶金屬嘅骨架啦。咁記憶金屬咧係一種當呢個金屬記憶咗某種形狀之後，只要你無論點樣屈都好，只要你用熱力就可以將佢還原翻做原本嘅形狀嘅一種金屬嚟嘅。只要你將呢種金屬裝落遮骨度咧，咁就算啲遮骨點樣變形都好，只要你用熱力一吹，咁其實佢就會變翻原本嘅形狀㗎啦。咁之後咧，佢仲有一樣嘢叫做 retro reflector， 亦即係回射器。咁佢係咩嚟嘅咧？佢係其實係一種喺工作服裏面有時會好常見嘅一種物料嚟嘅。咁咧其實佢嘅作用就係將光喺邊度嚟就會自動反射翻去嘅。咁當你喺黑暗或者好大霧能見到好低嘅情況下，只要你裝咗 retro reflector 嘅話，
呢把遮咧就會喺黑暗之中都可以好容易咁俾司機見到，咁就可以增強佢嘅安全性。咁佢仲有一個叫做 water repelling coating， 即係防水塗層，佢係可以大大增強咗一般遮嘅防水能力，令到佢可能話有啲水滴落嚟，可能你只要潑幾下，或者甚至乎你乜都唔做，佢已經可以大部分嘅水就可以就咁滴翻落地下。咁其實佢係會令到你喺室外行入室外嘅時候，減少佢整濕人哋啲地下嘅機會，亦都可以減少使用塑膠遮袋，更加環保。好啦，咁我哋仲有一個叫 double canopy， 亦即係雙層遮布嘅設計。咁佢有咩用嘅咧？其實 double canopy 即係將第一層遮布挖空佢，之後再揾第二層遮布冚翻埋。但係第二層遮布同第一層遮布中間有個罅隙，可以將風本身如果吹入去遮入面嘅話，就可以由嗰啲罅隙度排走，咁就會減低呢把遮入面嘅內嘅氣壓差，咁就會令到呢把遮更加即係冇咁容易就反遮啦。好啦，咁咧。其實佢仲有一個 carbon fiber 嘅中棒，咁咧 carbon fiber 係咩物料嚟嘅咧 ？carbon fiber 其實係一種比普通金屬更加堅硬，而且亦都非常之輕嘅一個物料嚟嘅。咁用佢嚟做呢個遮嘅中棒咧，其實佢就可以加強咗呢把遮嘅抵禦強風或者係任何嘅損傷嘅能力。好啦，其實佢最後有兩個嘅 feature 就係 anti-slipping cap， 就係防滑散尾，同埋 interchangeable handle 係可以替換嘅人體工學嘅手把。呢兩樣嘢合埋一齊，其實就可以將把遮變咗一個臨時嘅行山手杖，或者係士的咁樣用，可以方便行動不便或者係行山嘅人士。可以維持幾耐？成世嘅。